做翻條路，唔該。咩啦媽？副骸骨就喺嗰邊，喺呢個徐先生掘窿嘅時候發現。徐生係嘛？呢度咁偏僻，點解你會喺度掘窿嘅？我係嚟埋屍嘅，點知掘下掘到副骸骨，咁我就報警啦。你嚟埋屍？我係埋我隻史納沙 Walkie 啊！佢今朝忽然間去咗，佢最中意都玩㗎，咁所以我諗住將佢葬喺度，等佢永遠都咁開心咯。我買咗個木箱同埋鏟，嚟到呢度2點到啦，跟住掘下就掘到個人頭骨，我想撞 Walkie 都撞唔到。徐生啊，你隨便將動物屍體埋喺山邊咧，係觸犯咗呢個丟棄屍體及屠體條例，最高罰款係25,000蚊同埋監禁6個月㗎。雖然咧你隻狗唔可以撞喺度，但係咧佢幫我哋發現咗啲副骸骨，都算做咗件好事啊！學下方苗啦，幾普。 Madam 啊，我講得啱唔啱啊？你話埋俾佢聽正確處理寵物屍體嘅方法啦。 Yes, Madam。徐生啊，其實咧你可以將寵物嘅屍體咧用深色嘅膠袋裝好，然之後咧就送去垃圾收集站。Dr. Cool 咩情況啊？而家仲喺度睇緊啲骸骨到底齊唔齊，但係頭先我發現咧，頭骨同埋牙床骨都有裂痕，有可能係同一受嘅襲擊致死。咁你初步估計佢死咗幾耐？屍體埋喺泥土度，成個腐化過程都要成10年。添 Sir， 我諗我哋要將呢度嘅泥土同埋未掘起嘅樹根帶翻去。根據 Dr. Cool 嘅推斷，兇器應該係寵物。你哋揾下見唔見可疑嘅兇器 Yes, Madam。凡係發現俾泥土埋住嘅骸骨，周圍嘅環境證供好重要，所以我哋要搜集埋覆蓋住骸骨上面嘅泥土同埋植物翻去化驗。最重要嘅，唔好整爛植物嘅根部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我哋翻去先。咩得嘛？我哋都採完證啦。OK，唔該。走先，拜拜。120蚊1粒鐘，過夜3嚿。阿 Sir， 掃場使唔使咁早啊？你睇下，識唔識相入邊嗰個男人？喪狗嘛，以前成日上嚟搞嘢㗎啦，化咗灰我都認得佢啊！你知唔知佢真係化咗骨啊？我知啊，新聞有報啊。你有睇新聞都知道㗎啦。警方呼籲所有識得佢嘅人都主動聯絡我哋，你知又唔做？阿 Sir， 去一去差館好煩嘅，我哋要揾食喎，邊有咁得閒啫？頭先你話喪狗成日嚟，你喺度做咗好耐嘅。 10幾年啦，我僆仔嗰陣時已經喺度打工啦，後尾老闆話要賣，咁我咪頂佢嚟做咯，做到今時今日咯。呢度日日都咁多人出入，點解你對喪狗咁有印象？呢條友咁賤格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喪狗喺10幾年前啊，出咗名啊，喺呢度係最賤格嘅古惑仔嚟㗎啦，成日喺度蝦蝦霸霸，啲女日日轉嘅。嗱，淨係呢度啊，都已經有3件啊。男人出嚟滾唔算賤係嘛？最賤就係叫雞唔俾錢啊，房租啊更加唔使指意佢俾，擠上到嚟咧，篤下個鼻就話算數喎，話當交保護費啊。仲有啊，食嘢啲外賣錢啊都唔俾啊，要我老細幫佢俾啊，正切精啊！睇嚟你都受咗佢唔少氣喎。氣啊點止啊！佢仲喐手打我啊！我條氣啊頂到今時今日都仲戳住啊！佢做咩打你啊？咪嗰啲外賣數咯，老闆啊卒之俾到發懵，咁點啊？又買佢怕，咪揾到我啲僆嚟搞咯，叫我問佢收錢啊！叫你上嚟同我 happy， 你好似死老豆咁，而家同我一齊唔 happy 咩？嚇，笑下啦！教哥，咩事啊？我老闆咧就嗌我同你講，佢話咧佢啲小本生意嚟嘅。不過啊，好彩多得9個你關照啊，成日上嚟幫襯。近呢半年咧，淨係賺你啲房租錢都賺唔少啊。9個。房租係嘛？咦，我咁耐想同我房租啫係嘛？唔係啊，9個，你咁俾面，阿老闆啊點會同你計啊？不過咧，你最近咧淨係嗌外賣，夾埋都成幾嚿水嘅。如果方便嘅話咧，找埋條數佢啊。9個你呢期咁掂啊，嗰啲小數目嚟嘅啫，跌都跌咗去啦。哦，找數啊嘛。係啊，9個係。等等啊。我找數，你 short 咗啊？我喪狗食嘢都要俾錢嘅咩？有機會俾你請我喪狗食嘢啊？你執到啦，仲敢同我攞錢？你有病啊！做到差人上嚟咪仲麻煩，扯啦！嗰日佢咪帶呢條女上嚟咯，嗰條女手上面咧攞住個袋嘅，個袋入邊裝咗煙灰缸，嗰
嗰隻癲狗啊，諗都唔諗啊，就一嘢嚼埋嚟啦！我入廠啊，連咗幾針啊，無啦啦多達啦！你知唔知嗰個女人叫咩名？住喺邊度？點樣揾到佢啊？喪狗次次上身嚟，錢都唔會俾嘅，仲點會俾條女嘅身份證我登記先得㗎？不過有一樣嘢出奇喎。佢擠擠帶啲女上嚟咧，我一眼睇得出佢出嚟做。但係嗰條女斯斯文文、陰聲細氣，十足十一個師奶仔咁嘅。嗰次咧，俾佢搞完之後，仲搞到佢眼紅紅，好似受咗好多委屈咁嘅。不過咧，講開又講喎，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啊？人哋話咧，見紅老禮啊，原來真嘅。我俾佢車咗嘢之後咧，老闆即刻同我講話：喂，唔好意思，加我人工。買又俾我買中個大冷門喎，我仲贏一。你個煙灰盅條女有冇上嚟攞翻？冇啊！老闆話用得唔好嘥，咪擺埋一邊咯。後尾我越用啊越老禮喎，咁咪攞翻嚟自己用咯，keep 到家下啦。咁你而家擺咗喺邊？嗰度啫嘛。就係呢個啊？係啊。你翻去 check 下。唔使 check 啊！個煙灰缸跟我10幾年喎，你攞走佢我唔老禮喎。咁既然你講到個煙灰盅咁老禮嘅，可能幫我哋破到案咧。總之咧，單 case 一完，即刻俾人哋連埋條毛巾。有冇辦法徹徹底底咁整翻乾淨佢？但係又唔可以破壞原本嘅顏色，做唔做得到？哇，係啲積咁厚，肯定係積咗10幾年嘅煙油同埋尼古丁啦。我諗要用稀釋嘅乳化劑，嗱，好似甘油脂肪酸酯或者硬脂乳酸鈉，將佢嘅煙油一層一層咁抹走就得。用啲咩方法整翻乾淨佢咧，就你決定。但係就一定唔可以破壞陶瓷嘅表面，因為可能有啲重要嘅線索喺度。放心啦，添 Sir，我會同佢做翻個靚 facial，等佢重現光彩，後生翻10年。Victor 已經洗乾淨個煙灰盅，發覺裏邊有一個類似印章嘅圖案。妙雲93，好少煙灰盅有啲咁優雅嘅字㗎喎。如果呢個唔係煙灰盅，會唔會合理啲啊？唔係煙灰盅，咁係咩啊？係水魚，好多寫書法嘅人咧，都中意用佢嚟栽水開墨嘅，行內人就叫水滴。最初我都覺得呢個煙灰盅嘅造型好特別，而家俾我睇埋妙雲呢2個字，我就更加肯定我嘅猜測冇錯。妙雲可以係人名，亦都可以係書齋名。係人名，你睇下。張妙雲，教整陶瓷嘅人，零舍有文化，個樣都零舍端莊啲喎。咁熟口面嘅，喺邊度見過佢咧？將我作品燒好，咁下一堂你學上色好唔好？好。好啦，下禮拜見，拜拜，張仔。拜拜，文文，拜拜。隨便睇下，呢度有冇得教細路仔學整陶瓷啊？係啊，我哋下個月咧有個新班，就俾8歲至12歲嘅小朋友嘅，而家報得名㗎啦。我哋每班咧就唔多個女。我想拎呢張錢翻去同我先生商量下先決定。好啊好啊，有啲陶瓷班嘅，書法班，可以同我小朋友傾下喎。最緊要咧佢有興趣學。好啦，唔該你。我哋大人都有班㗎，一班3個人，咁我學得快啲㗎。呢個叫妙雲工作坊，咁妙雲係你啊？係啊，我叫張妙雲。你識唔識喪狗啊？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馬國英。有單 case 想請你翻去俾啲資料。張妙雲小姐，請問你識唔識得呢個人？對唔住，我唔識得佢嘅。咁或者你睇埋呢張，可能你有啲印象。點解？點解你哋會有呢張相嘅？你應該問點解你會俾人影咗呢張相嘅？俾搞工妨礙司法公正要坐監㗎。我識得佢，周長發，喪狗啊嘛，
正一衰人嚟㗎，連狗都不如。如果死咗真係天有眼啊！你咁憎佢又同佢上賓館，你哋嘅關係都幾特別喎。我同佢咩關係都冇㗎，係個衰人逼我。如果唔係驚佢搞我屋企人，我寧願死都唔會同佢。成件事到底係點啊？如果唔係落咗嚟香港，就唔會識得呢個衰人。咁就由你落嚟香港開始講起。我同我老公阿輝好早就結咗婚，成日聽人哋講話香港點好，我哋申請咗好耐，卒之係79年嗰陣就批咗。本來仲以為係個好嘅開始，點知原來係個噩夢嘅開始就真。哎呀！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擺我花樽度棘人！對唔住先生，對唔住，起碼賠翻1000幾百蚊拖入費啦嚇！你算我少少啫喎，少少，咁即係想唔賠係嘛？咩事啊？阿雲啊，呢個係喂，冇嘢，哎呀，我同個鄉里打個招呼啫。你梗係阿嫂啦，我叫周長發啊，係人都叫我做喪狗㗎，點稱呼啊？後來同啲人傾開，先知道佢係嗰頭嘅惡霸。之後冇幾耐，阿輝上咗佛山嗰度入貨。有一晚，我去咗姊妹嗰度好夜先至翻屋企。走翻屋企，閂埋門，匿埋喺一角，係咁喊，一路喊到天光。點解當時你唔去報警？我已經六神無主啦，阿輝又唔喺我身邊，我唔敢諗，如果佢知道我俾人強姦，佢會點樣睇我？所以你就唔出聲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之後我去到邊度都有阿輝同我喺埋一齊。後嚟我聽人講話個衰人犯咗事坐監，我先至鬆一口氣。之後我哋由上環搬咗嚟油麻地，我就冇再諗過衰人啦。點知喺15年前，喺我老公生日嗰日，我親手整完佢份禮物，諗住去餅鋪攞個蛋糕翻去同佢慶祝。竟然俾我撞翻個衰人！發雞盲啊你！乜係你啊？佢估到我冇膽同我老公講，於是就逼我即刻同佢開房。如果唔係就會話俾阿輝知，我冇得揀。呢個就係你想送俾你老公嘅生日禮物。如果唔係我想做靚啲。上色上耐咗，遲咗去攞個蛋糕，之後嘅事就唔會發生。你老公係咪7月生日㗎？係啊，7月17。喪狗強姦你在先，跟住逼你去開房，你唔想再俾佢威脅到，一怒之下就喺7月20號約咗佢出嚟，殺咗佢係咪啊？冇啊，我冇殺佢啊！我咁憎佢點會約佢出嚟啊？但係偏偏喺2日之後，又俾我撞到個衰人。2日之後即係7月19號啦。喺邊度見啊？慈雲山村配水庫啊？咩配水庫啊？係喺我仔個學校出邊啊！嗰日下晝我接阿基放學。咁啱啊，靚女！湊仔放學啊？喂！哎呀，你咁心急做乜嘢啊？今日你阿九哥唔得閒應酬你啊！呢度亂講乜嘢啊？你做咩入嚟揾我啊？呢度我仔學校嚟㗎，你咪使邊識我先安樂啫！收聲啦，八婆！我今晚有拳賽，唔得閒應酬你，係你時運高撞到我咋？過2日啦，過2日我實嚟揾你啊！我唔會再同你咩㗎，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聽住啊！你唔想我交條鏈俾你老公，過2日我嚟揾你，你好乖乖地出嚟啊！咁喪狗後嚟仲有冇揾你？冇啊，唔知點解之後冇再揾我。我作為個天可憐我，佢又俾差人拉咗去坐監。
呢段時間你最好唔好離開香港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我會隨時叫你翻嚟協助調查。 Madam 啊，阿輝唔知呢件事㗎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話俾佢聽啊？喪狗俾人殺咗咁多年，條屍都可以掘翻出嚟，咁即係證明咗有啲嘢收埋都冇用。如果我係你，我會選擇坦白。咦，阿輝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 Kitty 話俾差人拉咗，我咪揾你咯。佢哋想知道一啲關於喪狗嘅事，咪揾我嚟協助調查咯。輝啊，今日有件事想同你講清楚㗎。得啦，翻嚟先。你冇同阿基講話我喺度啊嘛？冇，我知你怕佢擔心噶嘛。雲啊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會咁支持你嘅。我哋一家人嚟嘅。 你肯定呢度其中有一隻牙唔係屬於死者嘅咩？我哋再去過主辦拳賽嘅單位翻查嗰啲舊記錄，上面好清楚咁寫明，喪狗喺第2個回合俾對手重擊，打甩咗隻牙。死者係第2日遇害嘅，根本冇時間鑲翻成牙。我哋揾到嗰28隻牙都係真，冇一隻係假。你嗰有冇方法可以 test 到邊隻牙出錯？都應該係牙床骨碎咗嗰度，其中有一隻牙可能唔係屬於死者嘅。其實我哋要知道嗰個位置啱唔啱，我哋需要放翻隻牙落個牙槽度，然之後我哋都要知道上下牙咬合嘅位置準唔準確。能夠喺埋屍嘅地方度留低咗隻牙，呢個人就算唔係兇手，都一定係幫兇。你哋要揾嘅人可能喺呢度，呢隻小臼齒可能係屬於死者嘅。咁只要抽取牙碎嘅 DNA 同死者比對一下，就知道結果係定唔係啦。本來人嘅牙齒係最堅固嘅，喺1200度高溫之下要燒6個鐘頭先開始用。但係一隻埋咗喺泥土裏邊10幾年嘅牙，裏邊嘅牙髓可能已經冇咗啦。咁就算冇牙髓攞 DNA， 都仲有第2種方法嘅，係咪啊？可以嘅。要喺冇牙髓嘅牙攞 DNA， 首先我哋要用液體淡將隻牙冷凍咗，等隻牙變得脆弱，然之後就可以將牙嘅碎片放入溶液裏邊去溶解佢。等啲牙碎完全溶解之後 ，DNA 就會一齊溶咗喺液體裏邊㗎啦。跟住將液體放入分析器裏邊，然之後就可以等 DNA 嘅排列結果㗎啦。喂，咩得嘛？小舅子份 DNA 報告出咗啦，同死者周長發嘅 DNA 比對，我哋冇估錯，嗰隻牙唔係屬於死者周長發嘅。份報告 send 緊過嚟俾你嘅。咁我即刻 check 下 DNA 嘅資料庫，睇下有冇吻合嘅記錄先。喺呢份報告入面，仲發現咗一個好重要嘅線索，就係個疑犯同死者有一種好微妙嘅關係。係咩啊？我將疑犯同死者嘅 DNA 比對，發現其中15座嘅父系因子係完全吻合嘅。咁即係話呢個人如果唔係死者嘅爸爸，就係佢嘅親生仔。要查一家宅，有一個人應該清楚。呢段係周長發遇害前1日，即係1993年嘅7月19日，佢參加拳擊比賽嘅片段。咁代表啲咩？警方喺發現周長發副骸骨嘅時候，同時亦都發現咗28隻成年人嘅牙齒。但係你頭先都睇到啦，周長發喺之前嗰晚同人打拳，佢俾人打甩咗隻牙。咁即係話嗰28隻牙裏邊，其中有一隻係唔屬於死者嘅。我哋攞到你牙齒記錄同埋屍地點嗰隻牙做個對比，結果證實嗰隻小臼齒係唔屬於死者，係屬於你。咁即係話你曾經喺案發現場出現過，而你亦係最後接觸死者同埋屍嘅人。周長發係你殺嘅。係，個衰人係我殺嘅，佢
咁嘅人渣根本就死有餘辜。嗰陣時你先得13歲，一個13歲嘅細路點解要殺人？因為佢蝦我媽，我要為我媽出頭。我第一次見嗰個衰人，係喺阿爸生日之後過2日。我返學校攞成績表，阿媽嚟學校接我。呢個我仔間學校嚟㗎，你咪想逼死我哋先安樂啊！收聲啊，八婆！我今日有拳賽，唔得閒應酬你啊。過2日啦，過2日我就會嚟揾你㗎啦。我唔會再同你咩㗎。聽住啊，唔想我將條片交俾你老公嘅。過2日我嚟揾你，你要乖乖地出嚟啊！條鏈阿媽好中意，但係個衰人就問都冇問就搶咗阿媽條鏈。到咗第2日，我又見到個衰人。嗰日我本來返學校參加活動嘅，點知經過茶檔又撞到佢。個衰人仲帶住阿媽條鏈，我想揾機會問佢攞返，所以就跟住佢。我跟到佢嚟配水庫呢度，原來佢約咗2個僆仔講數，我就匿埋喺樹後面睇。我見嗰2個僆仔打到個衰人攣低之後，我就諗住出去逼佢俾翻條鏈我。點知我見到對面鐵皮屋後面有啲嘢閃下閃下，我打咗個突，跟住就見到有個男人喺鐵皮屋後面走出嚟。個男人背住我喺個衰人身上面，唔知抄啲乜，好快佢就走咗啦。我見個衰人仲瞓喺地上面，肯定周圍冇人。咪走出去諗住攞翻阿媽條鏈咯，點知個衰人突然間醒翻，見我抄緊佢個身，就一拳打埋嚟我度。哎呀，死靚仔！俾翻銀包我冇攞到你銀包啊！你俾翻阿媽條鏈我就真啦。原來你就係雲個仔，連我都咁喐，你嫌命長啊？嚇！我見佢想殺人咁款，咪即刻掉頭見路就走咯。死靚仔，咪走啊！哎呀！走啊！死靚仔，我捉到你，我奸殺打！我當時好驚，個衰人一路追住我，我驚到跣低咗，佢就一路追上嚟，一巴聲落我度。死靚仔，快啲俾翻銀包我！要唔係我喺度掘個窿，監生埋你啊！你死啊衰人！我都唔知自己打咗個衰人幾耐，我淨係覺得全身冇晒力，跟住我就喺嗰度挖咗個窿，將個衰人即場埋咗佢。我係殺咗個衰人，我只係唔想我阿媽再俾人蝦。你唔想你阿媽俾人蝦，但係你殺咗你自己親生老豆。你講咩啊？周長發係你親生阿爸。你哋亂講，冇可能㗎！個衰人點會係我老豆啊？冇可能㗎！我哋將你同周長發嘅 DNA 比對過，佢的而且確係你阿媽。點會啊？個衰人係我老豆，點會啊 ？DNA 係唔會錯㗎。唔單止 DNA 證實咗你哋係兩父子，有啲嘢你哋都好似，就係平時你斯斯文文，但係一發起火上嚟咧，就一發不可收拾。一個13歲嘅細路可以打死一個40幾歲嘅大人，你嗰種怒髮同你老豆有得揮。寧願有我阿爸嘅遺傳病，都唔想係個衰人嘅仔啊！